賜下寬廣，詩篇4篇1節。我公義的神啊，我呼求的時候，求你答應我。我在困苦中，你曾使我舒暢，求你恩待我，聽我的禱告。除咗神，冇人能夠指示我哋乜嘢係好處。真正深入嘅禱告唔會求神將困苦去挪開，而係求佢賜下寬廣。溫室中嘅花朵經不起風霜，一帆風順嘅人亦都經唔起風浪。困苦反而可以激發出潛在嘅品質。所有出類拔萃嘅人都係被苦難嘅爐去鍛鍊出嚟嘅。人具有一種新屬性，面對困境嘅時候，我哋經常會感覺路變窄啦，心智亦都縮小啦。但係如果我哋經常仰起面嚟接受神嘅光照，困苦嘅環境反而會使到我哋寬廣。有兩種喜樂擺喺我哋面前，好似詩篇4篇6至7節所講，豐收五穀新酒嘅喜樂係神對勞苦工作嘅人嘅賞賜，只要殷勤努力就可以享受啦。不過呢種喜樂係暫時嘅，有季節性嘅。而對於愛神、全心倚靠佢嘅人，神會將心裏嘅喜樂賜俾佢。呢個就係永遠嘅喜樂，會消失喺季節嘅光影裏邊。神嘅手會輕輕咁撥動我哋嘅心弦，令到喜樂嘅音符不斷咁飄出嚟。我哋好似日月星一樣，身上係帶住唔同嘅榮光，為咗要將我哋嘅神彰顯出嚟。好似哥林多前書15章41節所講嘅，這星和那星嘅榮光係唔同嘅，因為我同我哋擁抱基督嘅熱情唔同，活出嚟嘅生命亦都就唔同啦。當我哋失去喜樂嘅時候，呢個光亦都會暗淡好多。貴重嘅鑽石總係隱藏喺粗糙嘅石頭裏邊。為咗咁樣，我哋要感謝嗰個將困苦嘅雕刻刀，將我哋堅硬嘅外殼一層層鑿去，令到寶貴嘅生命彰顯出嚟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求你赦免我，經常只係求你挪開眼前嘅風浪同埋困苦，但係就忘記咗你要藉此嚟賜俾我哋更加寬廣嘅生命。主啊，求你嘅手親自撥動我同埋我哋嘅心弦，將嗰個唔隨季節消失，真正嘅心裏邊喜樂源源不斷咁賜俾我哋，幫助我哋仰面去接受你嘅光照，好等我哋為你去做美好嘅見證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